夠啦，開車啦。開始。開車咯。喺司機個位擺係最真實嘅。我都第一次食380，你咧？第二次，第一次係全羊脂。廁所嚟嘅，幾靚。你哋呢個廁所，不過你要過馬路咧。乾唔乾淨？我踎嘅最好啊，其實。兩支會拍呢架嘅。你識唔識食包嗰啲人㗎？我覺得公眾應該嚇？女士嘅應該。係咪識食包嗰啲人㗎？你又知呢架嘅？女士都要食踎。係啊，你又要整一個坐嘅，跟住有啲人都係咁啱講嘅。咁啊，最好一幫住佢條電梯喺邊度上我都唔知。好快啊，5分鐘啊，上到頂啊！應該係我哋11點就可以坐車落。咁我應該12點去到睇15分鐘，睇本經濟一周啊！記下自己啊，唔知都知道有件咁嘅事啊嘛。片嘅啫嘛，冇興趣嗰啲唔睇嘅。報紙都係咧，講嚟講去費事睇嗰啲。冇興趣嗰啲唔會睇。入社先睇啦。內房都唔使睇啦。係啊，內房內銀你唔會睇嘅。翻拍嘅唔可以唔理。你唔係日日坐喺嗰度啊嘛，你日日坐喺度炒嗰啲人咧，有個經紀服侍住你，佢又同你俾埋，都俾埋意見，咁你就要睇啫。你睇嚟做咩啫？你唔會摸嘅。冇巴士，其他巴士咪財有中獎咪算咯，因為有啲有啲巴士慢咧就喺柴灣站，有租有股息，係人俾你，咩現金流入，你咪可以生活得好舒適咯。離遠啲飛達都有5、4日，我覺得飛達0.幾咁樣，好似0.幾。我未開始都一兩咁又俾美國佬扣啊你啊！佢拉架車仔。係啊，都係。呢度有好多人，今日唔塞車啊嘛，的士都上到啊嘛。而家真係大車唔上唔到嘅。好似去到2點喎，380。你覺得佢仲會唔會調翻81啊？每日用啦。有481A，每日用81啊。啲人唔使去等人。你覺得佢呢個會唔會調翻81啊？咁早嚟？要下個月先可能清明㗎嘛。冇呢個月有冇假期啊？下個月4月4號啊，哦，唔知。
所以啲人冇咁早嚟嘅。今日第一有車嘅，開到2點嘅啫，2點後冇㗎啦。所以第一班就上去，22號都留意下，早1個月早去車，佢早1個月就已經公布咗呢啲區嘅交通㗎啦，政府。你未拍過咩？點解仲要嚟嘅？話而家啲骨灰睇得幾靚。你未拍過咩？點解仲要嚟？咁你先可以解決。我拍咗1次嘅，但係我淨得原速。拍咗我得㗎啦，劈我落草地啊！反正以後冇人理你，好似阿婆啲病，你話邊個？子希都唔知你係邊個，陳子明都唔知你係邊個，無謂嘥錢搞，做咩？喺呢度停我呢個站。咁啊唔使塞，即係兜翻上去，咁都好嘅。而家先嚟料冇人上？呢架車一路跟，一路落車啊，可能。我係第一班啦，我唔係第一班。哦，識知己應該388啦，咁唔使塞晒條路嘅，以前停喺嗰度啊嘛，後邊塞晒。星期4用星期4得閒啊，同嗰班人啊打麻將。咁都好嘅，嗰啲咁都好嘅，佢哋一支公喺度。得閒。即係可以散下心咯，等於阿寶就得一日高興下。係啦，真係啊！開心下。係啦。咁係啦，係咪先？你輸得幾多啫？有成日都玩。喂。喺屋企你老婆又唔做得嘢，乜都係你做，你操持。而家唔使做，佢有佢打，你有你做。點會咁快啊？下班10點半。幾好啊！係跟隨嘅，後面跟隨啊，係應該9577。呢隻行上去阿婆幾靚，行咗落去，行幾靚嘅立道邊。今日唔使乾，我覺得佢做完388一定會做埋389啊！洗乾淨晒㗎啦，真係啊！除非你呢個唔落，除非你唔落嘅係啊，除非你唔落嘅啫。你話你遲啊？呢個村北鳩墳場。着咗燈老嘅時間。幾快？北京墳場。啲人應該唔會衝入嚟影啩？啲人應該唔會衝入嚟影啩？連你又落啊！你拍緊客機嘅喎。唔係落嘅，阿婆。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好啊，好多人落車啊，好多人。呢度好多人啊！係啊。喺後面跟隨感性啊，應該 C 落去柴灣站咯， C 去查。跟住再下一班388咯。佢先，但係 C 柴灣會經呢度嘅咩？而家後生邊度拜，後生嗰邊拜山嘅而家。啲後生拜山，嗰啲好乖嘅。佢有 WhatsApp 佢就得㗎。啲好乖嘅。小心小心。睇路，唔好望上面。呢度落杯咁啊？喺度落咩？喺度落。你等下先，棘住咗啊！呢個你仲未用。幾耐時間我哋11分鐘。而家11分鐘。從人至而家12分鐘。出邊啲可能會硬開啲。應該冇乜人喺車啦。冇乜人。Pistol。呢度到接飯點未㗎？應該翻到啦。應該要翻嚟啊，翻去。如果報阿 Cos 咪而家應該係開始報柴灣站㗎啦。嗯。我睇你嘅，你去睇嗰個阿 Cos 3萬2，而家應該係咪做緊？我報咗佢。報都唔咁好。即係已經去柴灣站。係。經過柴灣。祝你同天事業加薪。女司機嚟㗎嘛？頭先嗰個好似。唔係女嘅，係男嘅。我好勁晒集啊！C
起應該300有得車咁樣。呢部都得啦，呢部。所以其他人要照呢衝啊，其他人有乜？佢炒一啖瞓晒佢咪得咯。邦科醫院，天文區 Next stop Eastern Hospital United States。下一站，波區醫院，新民村。尋日有冇去 N100？新馬冇。T7277冇啊？有冇去啊嘛？係啊，我從此站落車，我對面嘅巴士站轉乘呢幾種路線往屯中站、旺角、清水埗。Lounge is from James's on One from Downtown Station. One hour. 上车后，我就要去入巴士。小站此站下车，到对面的巴士下站长江街一班路，前往重庆站、万奖、西水路。
記得咧呢部係會做10點半個班啦，定係10點半已經有架車過啦？應該有啲差，應該10點半嘅時間應該。通常呢啲都上得晒㗎嘛啲客。上咩？我會上得晒。係保持車廂中條街，本日一兩席，請指達往係垃圾，多謝合作。哇！呢個係10點半班嘅新巴3名3S 咧。1小時車廂清潔衛生，前日午時，清潔指示，環內開發指。唔係排呢度啊嘛，我哋咁長條隊。呢個係 N5 400。哇！呢個咁多人。10點半車，3843，388黃金20個。我哋已經到達終點站，落車時請緊記攜帶你嘅隨身物品。多謝選搭乘巴，拜拜。預計時間唔係。